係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馬老師馬瓊英老師啊。咁咧，我咧就退休啦。咁一退休，8月尾就正式退休，9月咧就已經跌咗2次喎。咁一次咧就係喺自己屋企嘅浴室裏邊啦，就冚到呢個後枕，咁起咗一嚿個腫瘤啦。咁咧都冇傷，但係就即係要好似人哋冚親起樓咁樣，要慢慢散嗰啲瘀啦咁樣。咁另一次咧就喺街啦，因為條路咧唔平坦喎，咁我就一棘就成個洞咁樣跌咗落地下，咁咧就整親隻右手手指尾，而家都仲係少少彎啦。咁但係好慶幸咧一樣嘢就係咧，我跌完之後咧好快就係康復翻啦。咁咧因為我聽聞咧好多就係會骨折啊、碎骨啊咁樣咧，好恐怖喎。今日好開心咧，就請到香港脊骨神經科醫學院基金嘅龍大康脊醫咧，就解俾我聽點解咁好彩，我跌咗2次咁大件事都唔係太差。咁點解有啲人咧就係會骨碎啦，同埋咧嚴重啲係其實會死亡嘅喎。咁咧就有請龍大康脊醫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龍大康脊醫。係啊，阿龍脊醫。咁我想問咧，我之前咧就跌咗2次啦，一次就係後枕啦，一次咧就係手啦同埋個身啦。咁咧點解我咁好彩係好快脆好返？但係咧有啲人咧就係會骨碎啊，同埋咧裂骨甚至死亡。因為你有做開運動啊嘛，咁你嗰啲肌肉力量好啲，咁其實你個平衡力好啲，然後你承托受傷嘅時候，你身體吸震嗰個力量又會好啲，咁你又唔會話咁大衝力咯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之前你 check 過嗰啲骨質疏鬆，咁你嗰個骨質密度相比你個同年紀嘅人都係好啲嘅，咁所以你比較上就係跌嗰陣冇咁傷咯。咁同埋可能你嗰次好彩，你唔係話真係成個 pat pat 蹬到落地，因為其實我識得有啲人咧。就係喺譬如佢翻去搭大陸搭火車咁樣，真係俾人拱到咧，咁佢係啊，咁佢80歲嘅阿婆，咁佢真係俾人拱到，然後真係即刻斷咗個股骨，咁直頭行都行唔到，要住喺上面咯。即係婆婆俾人哋撞完之後，成個洞咁樣。係啊，即刻跌咗落去。咁其實香港之前有份報紙，2018年南華早報有個新聞就講過就話。其實香港股骨嗰個老人家個骨折率係有2成嘅。2成啊？係啊。咁其實我點樣可以知道自己嗰個骨質O 唔 OK 啊？咁其實我哋建議咧，女士嘅話，如果過咗更年期或者停咗經之後，其實建議可能2年 check 1次最少。咁如果 check 到出嚟嗰個骨質密度個數據唔靚咧，譬如骨質密度偏低 ，T 數字可能係-2.0左右嘅，咁就要去建議每年都檢查1次咯。哦，檢查咗有冇得補㗎？嗱，最緊要其實你身體要有負重運動。哦。咁咧咩叫負重運動咧？其實就係平日行路行多啲啦，都已經算係一種負重運動。係。但係又唔係一日行2-3個字咯，即係其實建議。咁我肥啲咁啊，負重多啲。咁當做運動咯。咁游水啊、踩單車嗰啲就唔計嘅。因為佢唔係有個重力嘅壓力啊嘛。我識嗰啲叫帶氧運動。跑步都帶氧運動㗎，但係跑步都係負重㗎嘛。哦。係啦，即係總之要有個地心吸力，有個壓力嘣嘣嘣咁樣。我明白。咁所以操冰啊，其實跳繩嗰啲都係嘅。咁但係老人家如果真係長者嚟講，咁其實最簡單做到嘅就可能落街行多2步。咁同埋佢平時飲食要均衡。即係又要有唔同種類嘅蔬菜啊，又要有食肉啊咁樣咯。覺得好複雜㗎。係㗎，咁另外就最緊要就係如果真係個骨質密度低，我哋建議啲老人家就要補充翻維他命 D3同埋 K2咯。因為維他命 D3就幫你身體吸收翻啲鈣。好多人食鈣片，原來唔食 D3嘅，咁其實啲身體吸收唔到鈣嘅。咁維他命 K2好重要，因為點解咧？就將翻身體入邊血嗰啲鈣咧引翻入啲骨頭嗰度。咁如果你唔有維他命 D3，但係又有鈣，然後原來我唔夠維他命 K2嘅，好多時咧就係啲鈣去往入唔到個骨頭咯。
哦，即係食咗，但係吸收唔到。係啦，吸收唔到，因為其實維他命 K 二呢個維他命係好重要，但係同埋好稀有嘅，咁所以一般人好多時都係唔夠嘅。咁所以如果真係要補充嘅話，咁其實建議係揾翻啲補充劑去食。如果食物嚟講，其實最豐富有 K 二嘅嘢食就係納豆啦。納豆其實咧喺日本即係嗰啲 buffet 咧，我就食唔到，真係食唔到。但係咧喺一啲超市嗰啲咧，就真係一盒盒仔，一盒咧就都幾容易入口㗎。係㗎。係啊，我唔落嗰啲汁。唔落嗰啲汁，唔使落嗰啲汁。嗰啲汁其實有好多時咧好高鈉，好多鹽分。係啊，唔落仲好食啊，容易食啲嘅。咁即係話其實就係要飲食做好啲啦。係啦。鈣質嗰度要補充啦。同埋維他命 D 同埋要做維他命 K 重維他命 D 同 K， 同埋要做負重運動，令到自己好似一個不倒翁咁樣。係啦，即係你其實你身體嘅肌肉係幫你個人平衡噶嘛。咁如果有啲咩我叉錯腳，我啲肌肉夠力都承托得到啦。或者你個 pat pat 大嚿啲肉，咁你都即係避震會好啲咯。係啊，咁我都唔錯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佢真係我哋同佢檢查完嗰個肌肉，譬如你個股外旋肌或者你個四頭肌唔夠力嘅，咁我哋都會建議去做翻一啲運動。咁陣間我哋都可以講一講有啲咩運動可以做。好啊，你教我哋食嗰度都大約知道食啲乜嘢啦。咁反而運動咧就要麻煩你示範下。咁兩樣加埋之後咧，就希望跌少啲啦，因為跌咧真係可大可小咯。咁最後你有啲咩忠告俾我哋呢啲咁嘅容易跌嘅人啊？其實好緊要嘅，要預防跌倒啦。或者跌嘅時候冇咁傷咧，骨質密度呢個好緊要。如果你個骨質密度真係弱嘅話，咁其實骨折嗰個機率係好高嘅。咁另外就係個肌肉個力量好重要啦。咁所以我哋都鼓勵病人多啲出去行啊。可以嘅話就去做翻少少阻力運動啦。咁啊全靠一陣間你示範教我哋一啲我哋做得到嘅負重運動咯喎。好啊。咁啊多謝晒龍脊醫。咁而家呢個運動咧就係喺張床嗰度做嘅。咁咧首先要有少少道具要預備啦，就係一條電力帶啦。咁然後咧就係你圍住自己大髀綁個蝴蝶結先。咁跟住咧將翻條長筋帶拎翻出嚟，咁就會有一個圈咁嘅蝴蝶結啦。咁之後我就要你咧將兩隻腳咧放上張床嗰度，咁然後咧慢慢瞓落去，瞓平。咁咧依家個動作咧就要咧將兩隻腳打開膊頭咁闊，然後咧向外旋轉，留去1-2秒，轉翻中間，合翻埋，再嚟打開，轉去出去1-2秒，轉翻中間，合翻埋，再嚟打開，轉出去。咁你會 feel 到咧個 pat pat 外側呢個位，同埋咧大髀內側呢個位。即係呢兩度發緊力嘅，打開，轉出去，轉翻中間，合翻埋。咁我會建議呢個運動咧，做嘅時候咧，就早晚2次，每次20到30下。要呢兩個位發緊力喎。咁如果你係覺得小腿用緊力咧，就係你抹得唔夠闊啦。咁而家咧就教大家做一個深蹲嘅運動。咁呢個運動就係強化翻你嘅股肌啦，同埋四頭肌嘅。咁如果你個股肌同四頭肌唔夠力嘅時候，好容易咧就會個人容易唔平衡啦，同埋會增加個跌倒嘅風險嘅。咁呢個運動點樣做咧？如果安全起見咧，前面就揾少少家私可以扶住啦。咁然後要個髖關節呢個價位向後折一折，然後坐落去。咁你會見到個膝頭哥咧唔會過個腳趾嘅，慢慢起翻身，再嚟個髖關節褪後，
坐落去。咁個膝頭哥唔會個腳趾係用緊個 pat pat 力，就唔係個膝頭力咯。慢慢起翻身，你會感覺到坐落去嘅時候係 pat pat 用緊力，同埋四頭肌用緊力，唔係膝頭哥用緊力。咁如果做錯嘅時候會點樣呢？坐落去，佢個膝頭好容易衝咗向前嘅，咁而家就個膝頭受緊力，咁就會膝頭痛嘅，咁就唔啱噶啦。你要感覺到係個 pat pat 坐落去，就唔係個膝頭哥衝向前，要個 pat pat 坐落去呢下先啱嘅。咁如果正面啦，如果正面睇嘅時候，隻腳擘到個膊頭咁闊啦，落去嘅時候個膝頭哥咧要盡量唔好俾佢喐。咩叫唔好俾佢喐咧？如果個膝頭哥落去嘅時候係會向內屈嘅，或者落去嘅時候係向外有個 O 型嘅，咁就盡量就唔可以有呢個情況啦。個膝頭哥盡量喺個腳趾嘅上面坐落去，坐落去。咁如果做呢個深蹲嘅時候，我哋建議咧早晚做10到15下，或者就係你坐低起身嘅時候，有張凳喺後邊，你可以有張凳喺後邊。你想坐嘅時候，可以扶住啲嘢練習一下，坐低起身，坐低起身。咁而家呢個運動咧，就係教你咧強化翻你個四頭肌嘅。咁如果個四頭肌唔夠力嘅時候，好多時咧個膝頭哥會容易啲退化啦，或者你個膝關節會容易啲痛啦。咁你呢啲情況咧，你個人個平衡力咧，加埋你個 pat pat 如果唔夠力嘅話，個平衡力又會差啲咯。咁呢個運動就點樣咧？就將條橡筋帶綁住你個凳腳，然後打個蝴蝶結。咁呢個蝴蝶結咧，輕輕將隻腳咧，將呢一條橡筋帶咧踢直7成得㗎啦。咁條蝴蝶結唔使打到好實嘅，啱啱貼到肉咁就得㗎啦。咁最緊要你踢嘅時候係要感覺到大髀四頭肌呢一度係用緊力嘅。呢個位用緊力嘅，唔使踢到直晒嘅，7成得㗎啦。咁建議每日就做2次嘅20下。咁如果正面睇點樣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個膝頭哥要喺個腳面上面。咁踢嘅時候都保持個膝頭哥唔好向內或者向外屈咯。咁咩叫向內屈咧？譬如你咁樣膝頭哥內八字，或者隻膝頭哥踢咗出去，咁你呢啲情況咧，個膝頭哥咧會容易啲痛嘅，咁就唔啱噶啦。要盡量俾保持佢中間位。咁頭先講咗有關骨質疏鬆啊，同埋啲訓練肌肉嘅運動啦。咁其實我哋10月18號，我哋會喺尖沙咀街坊福利會會堂舉辦一個世界脊骨日嘅活動嘅。咁今次世界脊骨日，其實每年世界脊骨日嘅題目都唔同嘅。咁今年嘅題目就係有關老人家跌倒風險啊，或者老人家啲骨質嘅。咁我哋嗰一日嘅活動咧，其實就係有包括呢度咁多種唔同嘅檢測啦。咁當日嘅檢測咧，都係免費參加、免費提供嘅。咁最緊要就係測到睇下會唔會話你個肌肉力量唔夠啊，骨質密度我哋有個好簡單嘅篩檢，睇下會唔會話唔合格啊，或者
就係睇下你個人個姿態有冇話側埋一邊或者向前傾。咁呢啲測試都可以睇一睇你哋有冇話跌倒嘅風險嘅。咁大家歡迎當日出席我哋嘅活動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諗下啲咩嘅 topic 或者係題目咧，係同大家生活息息相關嘅喎。咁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